啊！嗱，呢條蛋蛋貢嘅係真真實實嘅嗰個花膠嚟㗎啦嚇。總共嚟講咧，今日有30份，自己去拍79.9蚊，到手係有16碗，即係其中有一碗俾大家試試嘅嚇。蛋蛋貢咁大條嘅花膠，我其實今晚我未食嘢㗎，我唔怕同你講，我真係肚餓，我攞筷子嚟食，我本身我自己要食嘅，所以如果仲有呢個活動嘅話，79.9蚊。到手係有即係總共係16碗，你冇聽錯係16碗啊！平時喺講真嗰句喺我哋嘅甜品店買一碗都要20幾蚊，靚唔靚啊 ？Sophie 都食過係咪？裏邊係楊枝甘露，嗰日我俾咗一碗嗰個小朋友食，覺得好好食，大人又中意食，小朋友中意食，仲有呢一個係滿滿嘅膠原蛋白滿滿嘅膠原蛋白。我哋平時各位。呢個唔係淨係零食，係膠原蛋白。你自己去買花膠整都整唔到，嗱真係蛋蛋貢咁鬼死大條嘅。楊枝甘露你輕輕咧，好似夏天嚟啦，你輕輕放冰箱又好，啲小朋友啊、大人啊，夏天翻到嚟咧涼浸浸，食碗甜品真係幾蚊雞你去邊度食？我計過數，幫我睇睇下，應該係為到5蚊雞一碗到，5蚊雞一碗買到16碗㗎啦。喺出邊買唔到啊，因為今日得個有冇糖？佢有甜嘅，佢會甜嘅，因為佢係楊枝甘露嘅。你可以咁樣，你拍咗翻去啊，你試一碗，我送一碗俾大家試。如果你覺得唔啱口味嘅，你寄翻嗰15分，寄翻嗰15碗俾我得唔得？嗱，總共得30份，而家剩翻27份，啊26份嚇，唔多嘅。嗱，俾你感受下，真係好靚。我都食一食先，我真係肚餓啊！我都拍2單先，依家個活動好抵啊，真係。好大條，我嘴咁大啊！我都你食我流口水啊！唔係真係好好食啊！你自己整花膠，你點樣整得到啫？係咪啊？最關鍵咧。呢個產品唔係經常有嘅，呢個活動啊，79.9蚊，佢唔算好甜嘅。意式 I， 我覺得係可以嗱咁樣嘅，因為佢係楊枝甘露花膠，咁你咁樣啊嘛，你拍翻去幾廿蚊，我呃晒你79.9，16碗喎，你去甜品店都食唔到嘅喎。咁有時候懶得出街係嘛，無論係早餐、下午茶、宵夜係咪啊？咩牌子叫做半燕嚇？半燕嘅牌子你自己計數，剩翻19份，剩翻18份。係咪啊？佢個膠原蛋白好靚，你5蚊雞食個膠原蛋白都抵啦，真係唔係開玩笑。咖啡啊，可以煲咖啡啊，可以啊，得㗎啊。佢有隻羹嘅。我踢完足球翻嚟，我諗住食嘢唔夠時間食啊，所以我都開咗食下。79.9到手有15碗，我送多一碗，嗰一碗你試一試。而家夏天。講真，天氣熱辣辣，有時候咧又冇乜胃口嘅時候，整個花膠，關鍵係佢嘅膠原蛋白啊！膠原蛋白真係好鬼死正啊！真係好靚靚。各位，我使唔使開多罐俾大家咧？不如咁啦，不如我代表大家都開多盒俾大家睇睇好嘛？再睇下條花膠好唔好？睇唔睇各位？喳喳林同我講講，好食嗱咁樣，我測試下，我隨便各位。我隨便再打開嗱呢盒啊，新鮮好味道噶啦。我開多盒，我求其開嗱呢個未開嘅嚇，我當住你面開，唔係話我食嗰條花膠零食大嘅喎，係所有都係咁樣噶啦。剩翻15份嘅咋，剩翻15份，大家係拍啦，因為總共得個30零份，真係好味啊！你收到貨，你唔啱最關鍵咧，你唔使擔心，你寄翻俾我，我送一盒俾你試過先，或者甜唔甜啊？你覺得值唔值得？79.9除以16，你幫我計數。係咪5蚊啊？嗱，我重新開一包啊！我重新開一包俾你睇睇，唔係開玩笑。咁靚嘅花膠俾你食到食足咁樣，真係對唔住啊！今日有少少有啲失儀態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即係我覺得就係啊，真係我平時咧，我攞定隻碗啊！你信唔信我攞隻碗高檔少少嗱？即係但係如姐講得有道理，因為我用筷子，我本嚟我自己食㗎。我平時就咁樣嘅，因為我食咗個，我真係唔呃你，我今晚未食嘢嘅。你阿妮子係咪連得上嚟？妮子？你又拒絕咗我嘅，你知我咪連你咩？你又拒絕嘅，再連你接受先得噶。搞到我都唔好意思啊！俾阿余姐嗱講嚟咯，我重新開一開啊，開盲盒啊，開盲盒睇下大唔大條啦。我求其開，我真係隨手揀嘅咋，真係好食啊！真係呢個夏天咧，我自己中意食。你鵝嗰頭係啊，我鵝嗰頭，所以我用筷子，我唔得閒食啊，我想你個花膠食嘅啫嘛，食到喂，我使唔使攞隻碗？我使唔使高端少少啊？各位，俾阿余姐講到我真係有啲唔好意思啊！即係的確你講咗我心事出嚟，我都覺得好核突嘅，但係冇辦法，我重新開罐啊！重新開罐睇睇佢條花膠係咪一樣嘅？如果一樣你就拍，唔一樣嗱，剩翻12份啊，剩翻12份，我開先啊，打開先，哇！搣開先，我驚切落我件襯衫啊，所以我小心啲嚟。咁我使唔使？我想問問各位，我使唔使攞隻碗出嚟啊？定係咁夾出嚟啦？淨攞隻羹啊？俾講到好似食飯，即係食
因為我覺得容易夾啲啊，呢嚿嘢你知唔知？好鬼滑潺潺嚟咯喎！嗱，你睇睇呢喎。嗱，剩翻11份啊，剩翻11份，咁啊夾出嚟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咪咁大條？淨係嗰條呃鬼我自己專登攞嚟做 show 咧？唔係嘅。嗱嚟咯，各位，你啊睇睇，哇！見唔見到？我師傅或者蛋蛋貢啊，蛋蛋貢就咁意思。係啊，總之咧就咁79.9，到手有全部到手嚇16盒喎，16盒隨便開一罌。隨便開一條就咁樣蛋蛋貢嘅楊枝甘露，而家6月份啊，啲天氣冇乜